好，又嚟到 Hot 依家風暴講耳機，都可以話萬眾期待啦。留言嗰度都有人講過好多次846要講啦。咁 SE 篇嘅最後一集嚟㗎啦。咁如果除非你有特別嘅問題，可以喺我哋度留言啦。如果唔係咧，SE 篇就講到呢度嘅啫。846呢一隻耳機，我諗好多玩開耳機嘅人都會成日提起佢。我哋只會講一集。點解？都係嗰句啦，一集淨係講一隻耳機咁誇張咧，唔係話佢特別貴，其實講翻佢亦都係有非常之多嘅謬誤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亦都要講翻一啲正常人要知呢隻耳機嘅特色。咁首先講啦，其實846呢一隻耳機咧，可以話好多人曾經都稱佢為呢個外星科技嘅。咁點解啊？因為呢隻耳機先講個格式啦，佢係4單元，有一個 True Subwoofer 嘅技術，前面亦都可以換 filter。咁講咁多又未必明㗎喎，咁先講4個動鐵啦。4個動鐵即係4個喇叭啦。喺之前啊315、425或者535都有提過動鐵單元咧，可以做到好多個喇叭嘅。咁而846就係4個動鐵啦。咁然後 True Subwoofer 技術啦，咁呢個比較難啲去解釋嘅，或者我哋用一個易少少嘅解釋方法令你明白，就係話如果你屋企有玩開2.1啊或者5.1啊呢啲，或者你見過啲人玩喇叭，你已經有嚿好大嚿嘅嘢擺喺地下嘅。或者擺喺天花板嘅嗰嚿嘢咧叫 woofer 咧就係專出低音嘅。咁而佢你將佢呢個喇叭嘅技術縮到好細，擺到入去呢一隻耳機入邊，佢用咗10塊金屬板啦嚟做呢一個迂迴路嚟打出呢個低音。咁所以佢嘅低音喺動鐵耳機嚟講咧，可以做到嘅自然咧係暫時嚟講冇邊隻動鐵耳機可以同佢睇齊嘅。咁好啦，點解話呢隻耳機咁多謬誤咧？通常啲人都會講噶啦，哇！呢隻耳機正價成7800蚊喎。咦，你唔落翻部 P 你唔落翻部 M 又點會推得喐啊？市場上啲平嘅 P 直情冇可能推得喐佢啦，一定要用啲2、3萬蚊某啲牌子先推得喐㗎啦。咁咧其實就唔係嘅，向大家解釋翻。雖然都係嗰句啦，因為我哋嘅拍攝咧嘅器材問題，未必你會睇到啲咁細嘅字眼。咁但係呢一度喺個盒底上邊咧都會有翻固有 Shure 嘅一啲特色。即係佢會寫翻啲格式出嚟嘅，咁你會見到其實喺左抗直嗰度嚟講咧，佢寫住9âm噶。咁其實頭先或者喺之前咁多集都講過啦，你大約用電話啦，或者 iOS 或者 Android， 我唔理係任何一個智能嘅平台咧，基本上都係可以推得喐佢噶啦。點解啊？因為26âm啊嘛，有得有餘噶咯喎。咁點解啲人或者啲 sales 又會同你講？你用得隻846，不如買翻部好少少嘅播放器啦，或者買翻一個 M 啦，推佢啦。我亦都可以提一提啦。由於呢隻耳機嘅敏感度極高啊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用嘅 M 例如有啲人會有個謬誤就係話我用真空管推佢好唔好啊？我唔係話一定唔好，因為咧真空管咧你用得膽嘅失真咧係大於1嘅喎。咁呢樣嘢咧就會導致到佢容易係好大失真啦。因為敏感度高啦，自然將個失真呈現俾你聽，咁所以你聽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佢嘅聲可能好怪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你話試846，我唔係話建議客人一定要用電話試，但係就算你用專業嘅 P.R. 試咧，留意翻自己個 P.R. 嘅推力係咪 low gain 即係細阻力，咁嘅話咧，對佢嚟講就個表達會比較正路啲啦。咁好啦，再講其他嘢啦。咁 M 呢 part 就大家好好記住嘅喎，因為真係好多人成日話佢冇 M 推唔喐嘅喎。咁好啦。嚟緊呢一部分啦，咦？見到咁多呢隻耳機喺度啦，本體咁點解咁多呢啲配件咧？咁俾大家睇翻嘅啫。咁其實呢隻耳機咧，好多人買翻嚟之後玩2個禮拜，你就同佢講，佢就話俾你聽啦。我玩咗2個禮拜啦，我放咗佢啦。咁其實我比較提議大家，如果你真係入購咗呢一隻846，唔好講換線啦。第一件事，呢3對管呢度你見到有藍色、黑色管嘅，而家入邊係白色，我一陣間會拆俾大家睇睇嘅。每一對管嘅聲音唔係爭少少，係有好大嘅分別。喺呢個方向上面，我建議大家必須要試清楚3條導管嘅聲先。你話換唔換線呢個後話嚟嘅，至少你起碼知道原來一隻846佢俾到你係乜嘢聲音同埋個改變嘅方向。咁我而家做一次嘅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去將呢個管拆出嚟。咁好多人咧，因為自己咧唔識得去整呢個管啊。咁導致到咧有陣時咧，如果你發覺隻耳機咧，當你扭埋嘅時候咧，佢嗰個有個金屬嘅螺絲冇位嘅，
你發覺佢唔係貼緊嘅話咧，有漏罅嘅話咧，基本上係會影響佢發聲，因為呢隻耳機咧真係好靠呢個 filter 㗎。係啦，呢度你會見到咧會有一個白色嘅管啊，每一對咧都喺晒度㗎啦。咁啊，白色、藍色同埋黑色啦。咁當你換 filter 嘅時候，必須要留意就係話你呢個金屬管入落去呢個窿嘅時候咧，係咪插實啦？因為佢有個位有一個銅點嘅，可以俾你對準翻個點㗎。或者我都簡略地咁講啦。頭先講咗咁多846嘅一啲謬誤啊，同埋一啲做法點玩之外咧，咁最後尾都要講翻佢嘅聲音嘅。咁佢嘅聲音究竟係點樣嘅咧？或者咁講啦，市場上好多時候你出去一啲鋪頭試機，佢會俾藍色管你嘅。藍色管咧，基本上個低音層次會比較豐富。人聲你會發覺冇咗 Shure 以往嗰種好貼耳嘅感覺，其實唔係話好突出到佢草出名 Shure 人聲喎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佢要俾呈現翻幾種唔同嘅聲音俾你聽嘅。黑管咧嘅聲音咧就會比較上咧低音會強勁好多，音長方面會闊啲，但係人聲會偏厚啊。咁而藍管嗰度頭先都講咗係層次啦，咁白管係乜嘢咧？我哋都會有陣時咁講嘅。如果你特別中意 Shure 嘅聲嘅話咧，我哋建議客人揀翻白管喎。點解？因為白管咧佢入邊乜都冇嘅。咁其實佢係原身將 Shure 本身嘅味道咧原汁原味咁俾翻你聽，人聲非常貼耳，有少少 V shape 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同535比，佢嘅音長都仲係闊過535啦。咁仲有最後啦，我都知今日有少少 overrun， 大家focus 多一陣。咁啊，點解咧一定要講埋啦？最後就係換線部分，因為咧之前咁多集講換線嘅時候咧，我都冇提過就係話大家應該選購一啲乜嘢耳機線。846係唯一一隻，我真係要提一提大家，因為佢有一個叫做 True Subwoofer 嘅技術咧，調音上邊亦都係比較霸道嘅。咁所以咧喺你換線嘅時候，我哋唔建議選擇一啲4絞線㗎。4絞線有分別，但係效果未必太大。我會建議大家選擇翻可能6或者8絞，甚至乎以上嘅。咁先可以令到佢個調音咧好明顯有一個改變。咁唔好意思，今日講長咗少少啊。846或者 SC 篇今日就完結啦。若然有咩疑問嘅，記住留翻言俾我哋。多謝晒。